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ll， 今日係我哋嘅旅程嘅第5日。今次我哋喺酒店出嚟，決定唔行之前嗰條路，而係揀咗向右手邊行。由呢個位置入去就會有好多個餐廳。呢度有我哋上一次旅程嚟過嘅串燒店，就係眼前呢一間。Will 想仲記得佢哋嘅串燒比我哋第3集去嗰間仲好食。跟住穿翻出去我哋。咁呢個酒店咧真係方便嘅，一出嚟呢個位就係買手信啦。好，今日咧我哋晏少少，今日已經12點零啦，琴日11點幾，今日12點半左右啦。咁我哋又去辦急百貨，又係去翻 EC 度睇下今日有冇新到貨品。今日好似冇喎，都係。好快就睇完啲袋啦，咁啊有款就冇啱色啊，每日嚟都有啲新驚喜喎。琴日啲袋有啲款就冇咗，今日多啲新款，啲色咧就唔知係咪翻得一隻色定係俾人買咗。咁啊，聽日再嚟碰運氣，聽日早啲啦，早餐唔食，即刻落嚟買睇下會唔會買到。而家喺博多地鐵站空港線呢一個閘口對面咧，有一間好多扭蛋嘅扭蛋店。由於今日我哋有目標嘅地方想去，所以就冇喺度逗留好耐。而家我哋上咗地鐵空港線去天神，喺月台上到嚟出閘就即刻係 Parco 新館。喺 B1 層經過 Parco 就會嚟到呢個位置，呢度有間 Can Do， 佢嘅鋪面都有翻咁上下大，大家行開附近都可以過嚟呢邊睇下。呢間100 yen 店裏邊都有好多卡通造型嘅產品，其中有唔少嘅造型都幾得意，所以我哋每次嚟到日本都會嚟 Can Do 睇下有冇啲新嘅產品。有睇我哋東京片嘅朋友都知道，我上次嚟嘅時候咧，都係有好多 Halloween 嘅產品。喺間 Can Do 嘅中間咧，有個聯絡通道可以去到 Parco。眨下我哋又嚟到天神地下街，我哋打算經過呢度去到我哋嘅目的地。喺途中我哋見到呢間 Ball and Chain， 入邊袋嘅款式非常之齊全。我哋之前都有用開佢哋嘅袋，今次再嚟發掘下，睇下有冇啲新嘅款式。除咗新款之外，佢哋仲保留咗啲 classic 款。大家有興趣入手嘅話，就記得嚟到天神地下街啦。而家仲新出咗一啲咧散紙包系列，或者係筆袋系列，價錢係990 yen， 筆袋款咧就係4400 yen。提一提大家咧，呢間鋪買嘅貨品咧就不能夠退換，咁所以咧就俾錢之後你可以現場度 check 嘅，但係你拎走咗就冇得換咯。所以建議大家係俾咗錢之後喺店鋪嘅 counter 側邊你可以 check 咗先，有乜問題嘅話可以同我哋即刻講換咯。惠者西5出口嘅左手邊。好，買完 Ball and Chain 個袋咧，我哋就向天神南進發啦。因為我哋想去食凍甩，咁要數餓了，我哋要去揾嘢食。加上我哋今次呢個行程都 plan 咗啦，要食凍甩嘅。咁睇下去到仲有冇凍甩啊，同埋使唔使排隊啊？呢個而家2點鐘，4點鐘我哋食燒肉啊！睇下我哋可以買到幾多件凍甩。佢東四嘅對面嘅。咁我哋之前就嚟過呢間1號出口嘅藥妝店啦，咁其實就1號出口近啲嘅，1號出口就呢度，係啦。咁1號出口嚟到呢一個 Cosmo 咧 ，Cosmo 嘅隔離咧就硬凍啦嗱。咁隔離有 7喎，有得買水喎，買茶買水。但係咧嗱，目測嚟講排隊又唔係話排好多人嘅，我哋前面有2、4，仲有6個人嘅其實。咁我哋睇下要排幾耐啦。而家係2點10啦，我估我哋係早2分鐘嚟排到一檔，我當排2分鐘啦，睇幾點入去啦。咁我哋嘅目標都諗住買6個㗎啦。網上咧就話原味啦，同埋甜味咧係比較受歡迎嘅，鹹味咧就可能冇咁受歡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終於入到嚟啦，眼前係滿滿嘅冬甩，仲有好多嘅口味，有開心果、雙重朱古力、士多啤梨，仲有堅果同檸檬味。
鏡頭冇影到嘅仲有咖啡味，淨係抹茶口味都有幾款，呢度有另一款嘅抹茶味，同埋另一款嘅朱古力味。前面仲有楓糖火腿，眼前呢隻係原味，有黑芝麻啦，有士多啤梨朱古力喎，有 coconut， 仲有啲芝士味，我燒喎呢啲芝士味。呢隻係 donut plain 喎，呢個茶呢度仲有一隻抹茶，呢度仲有黑芝麻開心果味同水果味，後面仲有雞蛋同埋黑芝麻大豆味，竟然仲有一款係照燒味嘅漢堡。佢哋鹹味嘅 donut 嘅賣相都好吸引。本身佢哋有唔同款嘅凍嘅口味donut，但係我哋嚟到嘅時候得返呢一款 custard cream 咋。咁左邊嗰行咧就俾麵包嘅職員啦，咁右邊呢行咧就係付款嘅。右手邊呢兩個門仔咧就出去，好似我呢個高度咧就要彎彎腰咁樣嘅。冇啊，而家鏡頭見到咁闊嘅，其實真正道門就比較細。咁喺間店鋪嘅右手邊咧，就會有一個位置俾你食嘢嘅地方嘅。喺我哋嘅選擇困難症之下咧，真係好難先揀到呢7款口味嘅冬甩。首先試咗個抹茶味先，我哋喺咁多款嘅抹茶味裏邊揀中呢一款，真係食唔到抹茶味，食嗰啲糖嘅味咯，糖霜味，但係佢質地真係好煙韌，軟得嚟好煙韌，好濕潤。呢個喺凍櫃攞出嚟嘅，2點鐘買剩一隻味，應該呢個係吉士味。超多吉士醬，個吉士醬唔甜喎，又唔會話食到好濃嘅牛奶或者蛋味冇嘅，純嘅吉士醬。個冬甩質感真係好食，好濕潤。如果攞 Mr. 冬甩去比咧，就完全唔係嗰種質感嚟嘅。呢個係好軟熟，好濕潤，又唔似 pancake，又唔似蛋糕嗰種，好難形容到俾大家聽。真係要嚟買一次咧，試下嗰個質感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原味啦。咁裏邊咧呢個咧就好似同吉士嗰個咧就差唔多，只不過凍就好食啲。中意食 cream 嘅嗰份食。中間好軟綿綿，即係佢嗰個冬甩嘅部分多咗咧，你可以食多咗冬甩嘅位咯。咁如果吉士你中間穿窿啊嘛，咁你變咗冬甩嘅部分食少咗，即係你可以食到大部分係冬甩。你嘅係食佢呢個質地咁柔軟咧，你可以品嚐多啲咯。本身話諗住食燒肉前咧試食一個，點知接住係咁食，想試晒唔同嘅。正，推薦 good。咁咧喺 I'm Donut 嗰度買完冬甩之後咧，大家應該都幾苦惱嘅，因為喺後邊嗰度食嘅話咧都唔大油煙嘅。咁有咩地方係適合你食嘅咧？我哋揾到個地方啦，咁就喺呢個嘅冬甩店前面嗰度有個馬路啦，或者你可以嚟後邊呢度有個馬路，係咁就過嚟呢一邊，就喺冬甩店嘅斜對面。呢度有個大丸百貨啦，嗱你呢個位又覺得太當眼啦，係咪？咁啊食嘅話咧就全民望住你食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唔緊要喎，你望下呢個花槽嘅後面，原來有啲隱蔽啲嘅位置喎，係啦，咁你可以喺呢啲隱蔽啲嘅位置度食啦。呢度都有，後少少啲位置又係啦，咁啊隱蔽少少，俾大家可以坐喺度食。喺大丸百貨嘅斜對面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堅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 Big Camera， 咁大家可以認住啦。頭先講嗰間堅虎咧就喺呢一個西12B 嘅地下街出口啦，跟住行呢一個方向就喺呢個嘅紅谷組呢個路口位左轉就係噶啦。呢個位置前面咧就係堅虎啦，又唔止有人排緊隊。喺前往燒肉店嘅途中，我哋經過另一間大國藥莊，呢度總共有2層，地下嗰層主要係售賣卡通精品，呢個係似卡哇嘅手機支架，呢度仲有售賣寵物小精靈嘅商品，蠟筆小新嘅商品都有唔少。呢個整出嚟嘅樣係咁樣嘅，驟眼睇都幾逼真。有壽司檔、飯團、拉麵同埋章魚丸子。估唔到藥莊有咁多玩具賣，呢度有馬里奧嘅產品。
間大國藥妝同我哋琴日去嘅天神地下街嗰間藥妝係同一間藥妝。如果家長有帶小朋友嚟嘅話，我會建議嚟呢一間。喺頭先間藥妝向前行少少就見到呢間大炮拉麵。終於嚟到呢間叫藥丸燒肉嘅燒肉店。如果搭地鐵嘅話，可以搭到去藥丸大通站嘅2號出口行過嚟。見仲有啲時間，我哋就喺附近度行下。呢度有間生活雜貨店，裏面比較多嘅產品都係廚房或者係浴室嘅用品。佢哋2樓嘅部分係一間 cafe， 呢度同燒肉店嘅距離都好近。如果大家早咗嚟到嘅話，都可以嚟呢邊行下。提提大家，呢度有訂位同冇訂位嘅係分兩邊排隊嘅，大家要注意唔好排錯隊啊！每個訂位嘅客人都需要選擇呢一個套餐，當中已經包括咗一啲前菜同埋7種特選牛部位嘅燒肉，另外仲包括咗壽喜燒嘅牛肉，仲有牛上級5花肉牛小腸同牛胃，最後仲包咗一碗水冷麵。餐廳嘅環境都幾闊落，台同台之間都有一定嘅距離，座位方面都坐得幾舒適。呢度係用平板電腦俾客人追加套餐以外嘅餐點。一開始店員就會送上一啲前菜，當中有紫菜同海膽，仲有啲韓式嘅前菜，好似醃蘿蔔同泡菜，同埋少量嘅菠菜。套餐仲包咗辣醬同生菜，可以俾客人包住啲肉嚟食。調味方面就有醬油同一片檸檬。望下平板裏面有咩可以單點，見到有鹽味嘅洋葱、牛舌，有牛合肉同埋一啲配料。仲有唔同等級同調味嘅橫膈膜肉，印象中呢個部位都比較好食。有牛五花，油花都好靚，同頭先個橫膈膜肉一樣，都有分唔同嘅等級同埋調味。有沙朗牛肉，其中一款係佢哋最受歡迎嘅第3位，切法有啲特別嘅叫 Dragon 沙朗，亦有好似壽喜燒食法嘅牛肉。突發消息，而家冇咗飲料無限暢飲，而家全部係單點。以前未咁出名嘅時候咧，係飲品係任點嘅。Wilson 咧就俾佢個任點咧就吸引到啊，咁飲啊真係正好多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但係而家咧就冇呢樣嘢啦，咁即係變咗我哋嘢飲咧，我哋自己就單點咯。咁飲品就有好多嘅，我諗我哋都係飲咯，high ball 啊，係嘛？我哋之前都飲呢啲嘅咩啊薑汁啊，或者係柚子啊。咁飲品方面，除咗 high ball 嗰啲酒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嘅，呢啲啊，日本酒啊，真露嗰啲都有得叫嘅。咁仲有梅酒啦，燒酎咁同埋葡萄酒啦，汽酒，呢個係雞尾酒。咁如果唔飲就飲汽水啦，可以有呢啲，或者烏龍茶、薑汁汽水，可以必絲、橙汁都得嘅。沙律咧單點咧就係呢個價錢嚟嘅。咁沙律其實都幾好食㗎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600零 yen，即係30零蚊嚟講都 OK 嘅。但係就可能冇以前個性價比咁高嘅，因為冇包嘢啊嘛。我見隔離台都有單點呢個啊，巨大份嘅高麗菜。咁呢度都有泡菜可以點嘅。咁大家中意食泡菜嘅朋友咧，可以整個韓式嘅食法，唔少嘅配菜可以選擇。如果大家想 encore 嘅話，可以選呢個特選7種拼盤2至3人嘅，或者係4至5人份。而家佢擺盤嘅位置係跟足 menu， 呢個係1號啦、8號、10號、6號、4號、7號同埋14號。跟翻個 menu， 大家就知道自己食緊邊一個部位啦。呢個係一個套餐嘅沙律，份量都唔係好大，但就可以用嚟解膩。套餐仲包咗啲 wasabi 同蒜片。交俾 Will 嫂幫你燒下啲牛舌。頭先唔記得講一個海膽咧，就真係一般般，唔係話非常之好食。都係有啲嘅明飯嗰啲味。咁你話會唔會好食過嗰間超市啊？好似好食過超市少少咯，但係唔係好多嘅其實。哇！個牛舌好滑，超級滑。呢個我會 encore 喺個，可以沿住個位置一路食落去咯。呢個係8號嘅後腿腱子心肉，係牛後腿腱嘅中心部分。因為 menu 有圖案顯示出唔同肉嘅位置，另外我哋都了解多咗邊一個部位好食啲。呢塊肉嘅牛味好濃郁，同埋好有咬口嗰隻。如果中意肉感比較重嘅，你可能會中意呢款。燒完8號之後，接住就係10號。
因為餐廳有限時，所以我哋都事不宜遲，要一件接一件咁燒，唔好俾佢停。如果試過好食嘅話，一陣間我哋可以再加單。呢片係10號嘅牛前腿肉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唔好睇佢好似好熟咁，食落去個肉嘅質地都非常之軟腍，肉味都非常之濃郁。佢係一款有咬口之餘又滑嘅肉。好正呢個，呢個應該係唔需要燒咁耐，因為佢油花咧非常之勁。咁麗福江咧好推薦呢間，因為佢啲肉嘅味好濃郁。所以點解佢咁難訂位咧？同埋價錢嚟講算係唔錯啊，即係一個人200幾300蚊嘅話，我建議大家可以再嚟啦。我暫時so far食嗰頭嗰3款都覺得唔錯。如果我哋食過一 round 覺得 OK， 我哋可以再追加多一次。我先攞一半嚟試下點醬油食先。好少喎，少數好少，唔點嘢嚟食嘅，又係好軟嘅，又係超級軟。雖然有人咬開都係熟㗎，但唔會話 overcook 啊嗰啲冇啊，係好好味。未至於話油同肉係完全係分開嗰種 texture，佢仲係撈埋。接住燒嘅係4號牛肋條五花肉，佢嘅位置咧就喺呢度。仲有配菜未食，呢個係芝麻菠菜，真係好味，連配菜質素都唔差。葉蘿蔔係甜嘅。泡菜係食得出係自家製，但啲清甜又唔會酸。雖然未去到喺韓國食嗰種水平，但係個人覺得咧已經係好唔錯。見到啲肉搶火就知道肉裏面嘅油脂比較多。呢款嘅肉我通常都會點芥末，因為芥末唔會搶咗肉嘅味道之餘，仲會減低啲油膩感。之前有觀眾話佢即係好餓嘅就睇咧，好啱我咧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咁你開住個杯麵嚟食住先呢係。咁會開心啲嘅，其實真係好明嘅，我都試過係咁樣嘅。呢個係上級五花肉，左邊2塊嘅油脂都十分之多。呢個就係牛小腸同牛胃。咁頭先店員咧就送咗個 Sukiya 嘅牛俾我哋啦，咁啊都係好靚啊個色。咁蛋咧就有2隻嘅，因為人份嘅。好，接住咧我哋燒里脊肉啦。我認住個名，呢間好食啊！呢間我諗要 encore。如果唔係咧，下次再嚟先有機會食啊！所以今次一定要食過夠本。頭先咁多款裏邊咧，暫時都冇一款話特別差嘅，我覺得每一款都好食。咁我見有其他嘅網上評論就話有啲款麻麻地一個人嗰啲，咁其實我又覺得 OK 嘅。呢幾款都的啱我哋口味啊！哇，有啲焦香喎呢個。呢個大杯嘅柚子嗨波，價錢係港幣45蚊。雖然冇咗飲料放題，但我哋覺得呢個價錢都算抵。今次輪到試下呢個里脊肉，呢個里脊肉係目前為止最有肉感嘅一款肉，但佢都係好食嘅。只可惜我唔識控制燒嘅時間，如果冇燒咁耐嘅話，佢應該會更好食，同埋肉味會更濃郁，好似 Will 嫂嗰塊咁。呢塊係14號嘅豚肉蓋，本身肉嘅油花都好靚，肉質仲好嫩滑。聽翻當其時嘅錄音，我都聽到自己講咗2次好好味。之前第一次嚟嗰陣時個水冷麵呢，佢仲有啲例如雪梨啊、青瓜啊。咁嗱，我要揭下個底睇下下面有冇先。哇！今次而家個水冷麵係真係得水冷麵嘅啫喎。咁我覺得3年前個質素應該會再高啲啊，佢係多啲配菜啊，而家冇啦。咁個 Sukiya 咧都好靚，我隻蛋放埋落去，咁冇得講金半啲大佬嚟，咁呢個價錢同金半比咧爭好遠啦，但係呢個都好食係啊，問心而論，呢個價錢呢個質素嚟講，呢個已經係性價比好高係啊。咁咧我哋試下啲牛腸同牛胃，其實都唔知邊個係牛腸邊個牛胃啊，不過咧都係照放落去啦。呢個冷麵真係好煙韌喎，好食喎呢個冷麵。大家可以將配菜裏邊啲蘿蔔啊同泡菜都放埋落去一齊撈，多到呢啲泡菜嘅味咯，更加似韓式嘅冷麵咯。佢本身係做韓式版嘅，但係因為而家冇咗嗰啲雪梨啊，冇咗其他配菜，就變咗冇咁韓式啦。就咁食係 OK 嘅，唔錯嘅，但係放埋落去咧，就更加升華咗個味道啊！哇，試下個牛腸先啊，肥嗰邊咬到，皮嗰邊好似咬唔到嘅。嗰啲彈牙聲啊，同食牛肚差唔多啊，不過佢係啲爽口嘅牛肚啊。好，我哋個上級打大佬啊，因為你睇佢嘅油咧，好油啊，呢個係大佬級啊。上級五花肉啊，啱啱好食啊。咪勁咗油，勁搶火嗰片就呢片啊，即係焦焦脆脆咁，要減輕咗佢油膩感。同埋我哋有檸檬㗎，我哋擠個檸檬落去咧，會令到佢個油膩感咧再降低。
咁再叫咗一盤啦，咁呢一盤咧就冇咗個牛舌啦，就變咗由9號嚟代替咗。咁而家呢個就係9號啦。同埋份量方面咧，而家係3片，頭先嗰個份量係每個2片嘅啫，嘅，所以份量上面係多過頭先嗰個。加單嘅時候，大家要衡量翻大家食量啊。呢個就第二個 set 入邊同之前唔同款嘅牛肉，9號嘅板腱肉，試下呢個牛板腱好唔好食？呢塊肉真係好滑，好香牛味，味道好濃郁，真係非常好食。最後我同 Wilson 都覺得唔追加一盤都已經夠飽，雖然已經好飽，但係我哋都覺得佢啲肉好好食。相信日後再嚟福岡都會幫襯呢間餐廳。最後2個人埋單就18,194 yen， 即係港紙910蚊左右。如果唔追加多一盤牛肉嘅話，2個人嘅價錢都係港幣690蚊啫。食飽之後，我哋就行翻去天神，途中經過呢間玩肉魚米。行到天神呢個位置，呢度有一間扭蛋森林，入面有非常多嘅扭蛋機。喺 Parco 新館嘅4樓 Starbucks 嘅旁邊就有呢間 Freak Store， 裏面有好多唔同嘅日本品牌，男裝女裝都有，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呢邊睇下。喺 Parco 新館嘅6樓有個連接位，連接旁邊嘅本館。4樓都有相同嘅連接通道。新館嘅6樓係連接本館嘅7樓。呢度都有一間 Red Tag。喺 Red Tag 嘅對面有一間蠟筆小新店。呢度有好多蠟筆小新嘅產品，蠟筆小新嘅 fans 一定要過嚟呢邊睇下。同層嘅附近有間海賊王福岡店，裏面有非常多嘅海賊王精品，係海賊王嘅 fans 一定唔可以錯過。喺海賊王店嘅隔離就有一間 Bandai 扭蛋店，裏面有好多 Bandai 嘅扭蛋。佢嘅官網有介紹呢度有咩款式嘅扭蛋，仲有顯示有冇庫存。有興趣嘅話可以先上佢哋官網睇下呢度有咩款式嘅扭蛋。唔單止 Parco 館，官網仲有運河城嗰間扭蛋店嘅資訊，官網嘅網址我會放喺資訊欄。Wilson 仲留意到而家多咗好多日本人咧着呢款嘅鞋，無論佢哋係返工或者行街，感覺好似一個新興嘅熱潮咁。落到嚟1樓就見到一間 Minecraft 嘅 Pop-up Store。離開咗 Parco 之後，我哋嚟到呢間天神嘅 Donkey， 裏面非常多人。呢度一共有5層。雖然香港都有 Donkey， 但呢度仍然好受香港人歡迎。可能係因為有啲貨品喺香港係買唔到，又有啲新嘅貨品未咁快引入香港。價錢方面喺日本買亦都比喺香港買普遍係平啲。
估唔到此卡哇有出隱形眼鏡，一共有3款，係月拋式嘅隱形眼鏡，含稅係1980 yen。各位此卡迷唔知有冇興趣入手翻一款啊？佩戴咗個樣式就大概係咁樣。呢度仲有一個隱形眼鏡嘅櫃位，大家想要咩度數可以向呢度嘅職員查詢。咁啱 Wilson 都有屋企人嚟到福岡，我哋喺當期買完嘢之後就翻博多度會合佢哋。而家10:45，博多一箱仲係有咁多人排緊隊啊！經過博多一箱之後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串燒店。出片前佢 Google 嘅評分都有4.6分，我就截錄咗佢哋嘅 menu 俾大家睇。呢度唔單止有串燒，仲有唔同款式嘅小食同埋料理。同我哋之前去嗰間串燒店一樣，呢度都有牛腸鍋可以食。餐廳仲有做飲品放題，佢哋有3個唔同嘅價格，價格越高代表可以食嘅料理款式越多。由於飲品款式太多關係，我哋就唔再一一節錄啦。首先嚟到嘅係鐵板餃子，旁邊又有4款嘅串燒，每款串燒都燒得好香，亦唔會燒過籠，啲肉仍然保留有肉汁。呢款係薩摩羊，類似台灣嘅甜不辣，香港人可能覺得佢似一個炸嘅魚蛋。呢個係鰻魚肉紙卷，質素都 OK 唔錯。再嚟一串雞皮同埋蘆筍卷，燒嘅質素都係水準之上。再嚟一道燒魚，可以食到個焦香同外脆內軟嘅口感。佢哋嘅串燒質素都唔錯，所以我哋再 encore 到幾串。我個人最中意就係呢個芝士羅勒串燒，因為佢有芝士嘅鹹香同埋配搭羅勒嘅香味。如果唔中意羅勒嘅味道嘅話，可以食一款淨係芝士串燒。眼前呢個煙肉蝦卷係 Wilson 呢一餐裏面嘅最愛，裏面嘅蝦仍然好多汁同埋爽口彈牙。我哋最後都覺得呢間串燒店嘅質素係唔錯。由於佢係收夜晚1點，大家夜啲都可以過嚟呢邊食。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就結束啦。聽日晏晝我哋會食一間主打食蠔嘅餐廳。之後會一次過行晒3間100円同300円店，仲會食今個旅程第一次食嘅可麗露。之後就去天神逛下 loft， 同埋食一間我哋好想食嘅煎麵。未訂閱我哋嘅觀眾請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出就有通知㗎喇，多謝各位。